歡迎大家收睇一條龍之業。嗱，今日咧Cindy就同大家介紹正方南灣首府呢一個樓盤啦。咁正方集團嘅話咧，佢係專門負責政府嘅一啲市政，好似城市陽台啊，都係佢嘅代表作嚟嘅。品質咧係十分之高嘅喎。呢度咧佢離港珠澳大橋咧都係得10分鐘嘅車程，去華發商都就更加近啦，直線距離啊都係得1000米咋。嗱，而且嘅話咧，隔離仲有埋我哋萬雪匯啊！平時休息日咧都可以同屋企人一齊去滑下雪嘅。旁邊咧仲有埋我哋鄰里中心。嗱，平時話去買菜啊、買日用品啊、買水果啊，都十分之方便噶啦。嗱，呢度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背後咧係背靠我哋黑白面將軍山嘅，所以咧大家如果揀樓層高少少啊，都可以望翻我哋個山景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大家就跟住 Cindy 一齊去實地睇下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嚟到咗創意示範單位啦。首先咧，我嚟先同大家介紹呢一個76平方米嘅3房2廳1衛嘅單位啦。嗱，入門嘅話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啊，裝甲門搭配我哋智能門鎖，呢啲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入到嚟嘅話咧，仲 set 好一排嘅鞋櫃俾你嘅，上邊同埋下邊咧儲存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咧中間呢一個台面呢度嘅話咧，都可以平時擺翻啲香薰啊，或者係飾品啊，隔離咧仲 set 埋一個插座嘅位置俾你，咁平時出門你要充電寶啦，都可以喺度充嘅。隔離嘅話咧，就有一排嘅鏡，全身鏡俾你啊！嗱，我出門嗰陣時咧，就可以照下今日嘅狀態 O 唔 OK 啊，夠唔夠靚仔啦？嗱，背後嘅話咧，都仲有一排嘅收納櫃俾大家嘅，呢度咧都可以放翻一啲出門着嘅外套啊，或者下邊咧都可以擺翻一啲鞋嘅。呢一個最下邊嘅位置咧，都可以擺翻一個掃地機器人啦。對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係啊，76平方米咧做到咁大 size 嘅廚房咧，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啦。因為咧呢一個廚房空嘅尺寸嘅話咧，我覺得一般都係只會出現喺100平方以上嘅單位啦。嗱，廚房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見到我哋交付標準都係好高嘅，老闆牌嘅3件套啦，仲有呢一個洗碗機俾到你。咁隔離嘅話咧，都仲有一個咁大嘅明窗啊！咁成個廚房嘅採光咧就會更加 OK 啦。隔離嘅話咧，仲有我哋熱水器嘅位置啊！嗱，插座啊呢度都已經全部 set 好晒俾大家噶啦。嗱，呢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中島台，咁長嘅中島台啊，我覺得上邊咧都可以擺翻一啲蒸烤爐嘅一體機啊，咁平時話自己兩公婆啊喺度飲下茶、飲下咖啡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嚟到我哋餐廳嘅位置，呢度可以擺多個4到6人嘅餐台嘅。隔離呢一排櫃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同埋呢度就唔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嗱，除咗呢一邊鞋櫃係啦，到時候你入住咗睇需唔需要訂翻一做孔嘅連排嘅一個櫃體喺度。好，嚟到我哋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呢邊咧係3.4米嘅開間啦，示範單位呢邊咧係揼咗呢一個推拉趟門嘅啊，到時我哋交付係有個趟門喺度嗱，而且呢邊嘅話咧係做咗一個封窗嘅處理啊，所以咧露台呢度嘅話咧，示範單位係做咗一個操作台喺呢度啊，嗱呢度嘅話咧可以做一個儲物嘅櫃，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嗰啲儲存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下邊嘅話咧，同樣可以擺到我哋一個洗衣機啊、洗烘一體機都完全 OK。哇！咁其實呢個露台嘅位置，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㗎。而家呢度咧都可以擺翻啲綠植啊、花花草草，隔離仲可以擺多一張凳啊。咁你平時嘅話咧，你到時交樓咧都可以做翻咁嘅設計啊，喺度擺翻張茶台啊，到時咧飲下茶啊，望住出邊嘅風景啊，我覺得都係非常 OK 嘅咯。嗱，咁我哋就入去休息區嗰邊去睇下啦。嗱，休息區呢邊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到洗手間鏡櫃後邊嘅儲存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嗱，所有洗手台啊、馬桶同埋我哋淋浴間嘅位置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我點轉身咧，空間都完全足夠啦。呢度咧仲預留一個飄窗台嘅位置俾你，嗱，你可以坐喺度沖涼啊、浸下腳啊，哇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舒服咯。嗱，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客房嘅位置啦。客房嘅話咧，我覺得成個客房空間都幾 OK 下嘅。嗱，咁我哋南灣首府嘅窗口咧都做得特別大嘅，因為佢採光真係非常之 OK 啊。嗱，隔離嘅話擺多個1.5米嘅大床啦。呢邊嘅話咧，做咗一個書台嘅位置俾你嘅。嗱，創意樣板間咧有一個少少嘅設計，就係呢一度咧係一個衣櫃嘅位置做到俾你。咁到時咧你自己如果唔喺度做衣櫃都 OK 嘅，你可以將呢個位置做一個 L 型嘅衣櫃啊，我覺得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對面呢一間咧就係
我哋兒童房啦。咁 BB 房呢邊嘅話咧，同樣啊都有一個好大嘅窗，嗱，所以佢嘅成間房嘅採光啊、通風都非常 OK。佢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隔離咧都擺翻到一張書台俾到你嘅。咁你到時咧話呢度唔擺書台，同樣做翻一個細地嘅衣櫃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地板呢用嘅都係我哋木地板嘅一個設計。同76平方米嘅主人房啊，做到咁個空間感啊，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咯。嗱，隔離嘅話咧，可以見到仲都係有一個超大嘅一個全景窗俾到你嘅，所以咧成個房間我覺得採光都非常 OK 啊。嗱，隔離嘅話咧，仲有一個80公分嘅飄窗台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咁成間房嘅空間感嚟講嘅話咧，我覺得係76平方米呢個戶型啊，就係做得相當犀利啦！呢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窗台嘅位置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到時咧，你都可以好似創意樣板間呢邊講啦，喺度set 翻一個衣櫃啊，咁咧就可以將呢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利用得極致啦。嗱，呢一個76平方米嘅單位做到3房2廳1衛嘅設計，我覺得成個空間啊，佢都利用得非常之極致嘅。其實咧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76平方米嘅3房，呢一啲床係唔可以揼嘅話，呢一半床係可以揼嘅，就係呢一間房，將呢一張床，呢一杯床咧係揼咗佢嘅，揼咗佢咧，到時咧喺呢度再開翻一個門，呢邊嘅話咧就可以作為我一個衣帽間，咁你咧就可以擁有一個超大嘅主人房啦，加埋一個獨立嘅衣帽間俾到你啊，仲加埋呢一個超大 size 嘅廚房啊，76平方米可以將空間利用得極致噶。咁如果咧你覺得一個衛生間唔夠用嘅話咧，我哋仲有一個86平方米嘅單位嘅。嗱，跟住先至一齊過去睇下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85平方米3房2廳2衛嘅創意樣板間啦。同樣嘅裝格門搭配我哋智能門鎖，呢啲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同樣 A 排嘅鞋櫃啊，上邊咧同埋下邊嘅儲存空間咧都非常足夠嘅。中間呢度嘅話咧，一樣都可以放翻一啲飾品啊。隔離嘅話咧有一個全身間俾到你，嗱，後邊嘅空間都非常 OK 嘅喎。嗱，擺得嗰啲遮啊，同埋我哋出門要帶嘅嘢啦。呢一排呢度同埋呢一度呢一邊嘅櫃咧就唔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呢邊嘅話咧就係交樓嗰陣時都會 set 好俾大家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呢度係預留咗一個雪櫃嘅位置，同埋呢一排酒櫃。嗱，呢啲咧就睇大家嘅需求啦。到時候自己裝修嗰陣時候訂做翻孔嘅櫃體俾大家。嗱，我哋85平方米啊，同樣都有呢一個超大 size 嘅廚房啊！哇，呢一個廚房空間真係非常之足夠啦，而且咧嗱，老闆牌嘅3件套嗱，抽油煙機啦、燃氣灶啊，同埋我哋呢一個消毒碗櫃俾到大家嘅。嗱，都有一樣有一個呢個超大嘅星盤嗱，同埋呢一個明窗㗎，採光係非常 OK 嘅嗱。佢呢度咧，除咗呢啲沙不啷撐啊，唔係交付標準咧，其他全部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而且咧，呢度仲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嚟㗎。嗱，咁你到時咧，你如果煮嘢食啊，油煙大咧，你就可以拉埋呢兩邊嘅趟門。如果話煮啲油煙啊唔係好大嘅食品嘅話咧，就可以打開佢，可以連接翻我哋餐廳嘅位置。到時一邊整茶點，一邊同屋企人傾偈啊，哇，就非常唔錯啦。嗱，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餐廳位啦。餐廳咧擺得到4到6人嘅一個餐台嘅，所以空間都非常足夠啦。嚟到我哋客廳嘅位置，客廳嘅話咧係足足有3.5米個開間俾大家，3.5米孔做得個孔嘅樹廳，哇，真係相當 OK 啦。出到嚟嘅話咧，我哋創意樣板間一樣係揼咗呢一個趟門嘅嗱，到做埋一個風窗，咁到時咧大家交樓嗰陣時咧，都可以按照即係參考呢度嘅風格啊，做埋一個風窗。呢邊嘅話咧就好似呢度同樣擺翻一張台啊，平時喺度睇下風景啊，都相當 OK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休息區嗰度睇下啦。嗱，首先咧嚟到第一個客房啊，第一個房間咧就係我哋一個 BB 房嘅位置啦。BB 房嘅話咧，你可以睇到佢係相對於我哋啱啱76平方嘅呢一個單位，佢係大咗好多嘅。嗱，呢樣咧可以擺到做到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隔離嘅話都有一個超大嘅窗口俾大家嘅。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書台嘅設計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去到對面睇下啦。對面就係我哋客房嘅位置啦。佢呢邊嘅話咧係做到咗一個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嗱，鏡櫃啊、洗手台啊，呢度鏡櫃後邊嘅話咧，同樣空間都非常足夠啦。
嗱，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淋浴間嘅位置。嗱，淋浴間嘅話，空間嗱就唔使講啦，大家可以見到非常之寬敞嘅。呢邊咧用到係做到咗一個飄窗台俾大家，方便大家可以坐喺度沖涼啦。隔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客房嘅位置啦。其實呢一個房間咧，先至個人嚟講咧，我覺得佢非常之適合做翻一間長者房吧。因為嘅話咧，隔離咧就係我哋衞生間嘅位置嘛。咁到時候咧接自己爹哋媽咪嚟住嘅話咧，去上洗手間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咧呢度都係有一個超大嘅窗口俾大家，採光係非常唔錯嘅。到時擺翻一個好似咁樣做翻一個書櫃都非常 OK 嘅。接下嚟咧，我哋就去主人房睇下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入邊呢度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啦，但係呢度係做咗一個鑽石型嘅淋浴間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空間就更加之大啦。你睇我喺入邊點轉身啊，都冇問題嘅。而且咧出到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咧，成個空間利用得就更加之極致啦。嗱，擺咗一個1.5米嘅大床啦，隔離呢一個80公分嘅飄窗台，呢啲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。而且咧呢度咧就 set 埋一排嘅衣櫃啊，加埋我哋呢一個梳妝台。佢成個主人房咧，俾我嘅感覺就非常之實用啦。85平方米做到嘅3房2廳2衛呢一個戶型咧，嗱，需要有2個衞生間嘅人咧，我覺得就可以選擇翻呢一個戶型嘅。嗱，咁我哋再睇下佢嘅戶型圖啦。嗱，咁大家可以睇翻佢嘅戶型圖嚟講啊。嗱，除咗咧呢一啲黑色嘅部分咧，我哋係唔可以揼咗佢嘅。呢一個客廳嘅呢一個位置。客廳嘅呢一個位置，呢一半床咧，其實係可以揼咗佢嘅。你咧就可以呢個揼咗佢，嗱，將呢一間房咧打通埋出去，做一個超大嘅一個橫廳嘅設計。呢2個戶型嘅區別就在於85平方米咧係多咗一個衞生間，同埋咧佢 BB 房位置咧就係稍微再大咗啲嘅。而且咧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。咁我哋如果仲上一間仲大空間嘅，我哋仲有一個99平方米嘅。接下嚟咧就跟住 Cindy 一齊去睇下呢一個99平方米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99平方米嘅4房2廳2衛嘅示範單位啦。一樣嘅入門咧就裝甲門、智能門鎖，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噶啦。但係咧佢唔同嘅就係咧延伸出嚟嘅位置啊，係有一個窗台嘅位置俾大家嘅。嗱，我呢度咧係 set 翻咗一個可以喺度做翻一個鞋櫃啊，喺度換鞋啊，或者係呢下邊做一個儲物櫃，都完全 OK 嘅。隔離嘅話咧，仲有一個超大嘅一個窗口俾大家，咁大家換鞋嗰陣時咧都唔影響大家睇風景嘅。隔離嘅話咧就有一個全身鏡啦。嗱，你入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啲儲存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咁我哋去對面睇下啦，對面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嗱，我哋咧一入門咧隔離就有一間洗手間啦。嗱，方便大家翻嚟咧就即刻可以洗手啊，或者係沖涼啊。嗱，呢度咧洗手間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企缸嘅位置咧，我覺得空間感都非常之足夠噶啦。嗱，出到嚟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啊，呢個咧係99平方米嘅客廳喎。哇，我覺得呢一個廳真係做得唔似99平方米咯，簡直就似中一個大平層啊！大家可以見到空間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嘅話咧，嗱，點解佢呢個空間會做到咁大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原本咧呢度99平方米係有4房啊嘛。呢度咧原本都係一間房嚟嘅。嗱，因為平時話如果住嘅人冇咁多嘅話咧，就將呢一間房 book 咗佢。嗱，呢一間房呢一半床係打咗佢嘅，所以咧就形成咗一個超大嘅一個橫廳設計俾大家嘅。所以嘅話咧，大家如果話中意一個超大橫廳嘅話咧，都可以依照成我哋創意樣板間咁樣去設計嘅。但係你如果話唔需要咁大嘅廳啊，就想要4間房，咁我哋原本咧呢一個客廳嘅開間咧都係有4.4米嘅，都係完全足夠噶啦。嗱，嚟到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，餐廳隔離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嗱，生活露台嘅話，大家可以喺度洗衫晾衫啊。嗱，呢邊操作台嘅位置上邊啦。上邊嘅櫃啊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。下邊嘅話咧都可以整翻一個烘乾機或者係洗衣機，成個露台嘅空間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足夠嘅。而且話咧呢一個戶型咧係做到咗一個南北通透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南北通透，成個戶型啊個採光都非常唔錯噶。嗱，嚟到我哋廚房睇下啦，仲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啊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推拉趟門嘅設計俾到大家嘅。嗱，睇到呢個廚房咧係
L 型嘅一個設計嘅，仲有一個超長嘅一個中島台俾大家。嗱，呢個中島台咧，平時你兩公婆啊喺度打下邊爐啊，或者飲下咖啡啊，都完全 OK 啦。而且咧，仲有我哋老闆牌嘅3件套啊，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我哋客廳呢邊咧就帶大家行完啦，跟住落嚟咧就去我哋房間睇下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第2個房間，因為市創意外辦間嗰邊係揼咗一間房啊嘛，呢度就相當於第2個房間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呢一個房間嘅話咧，一樣都係有一個超大嘅窗台啦。嗱，做咗一個放咗一個1.5米嘅做咗一個1.5米嘅榻榻米。嗱，隔離嘅話咧都係擺翻一張書台啊。嗱，跟住咧去對面房間睇下啦，對面房間都係一樣嘅。都係做翻咗一個榻榻米啊，隔離嘅話超大嘅明窗，仲有我哋呢一個書櫃嘅位置，大家可以自己 set 翻一個，到時 set 翻個衣櫃啊，我覺得都完全 OK 嘅。嗱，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哇，你睇下主人房嘅話咧，嗱，其實99平方米嘅呢一個主人房係做得非常之大嘅，而且咧呢度就係我哋洗手間，同我哋啱啱介紹嘅76平方同埋85平方呢兩個戶型都唔一樣，因為呢個係真係超大啊！呢個衞生間真係超大，大家可以睇到空間係超級大嘅，而且呢度係呢個係 set 咗一個飄窗台嘅位置俾大家。嗱，咁咧我平時沖涼嗰啲衫咧都可以話擺喺呢度啊，而且咧呢度一樣都可以俾大家可以坐喺度嘅。呢一個洗手間係比前面嗰兩個戶型係要大好多噶。嗱，出到嚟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啦，呢邊咧都係做翻咗一個衣櫃俾大家啦。同呢一個衣櫃咧，其實呢一個位置都係飄窗台嘅位置嚟嘅，佢就可以計翻我哋贈送嘅面積嘛，做翻一個衣櫃俾大家。隔離嘅話咧，都可以擺翻一張梳妝台啊。嗱，而且呢度同樣擺到一個1.8米嘅大床啊，做到3邊落床啦。嗱，一樣有一個超大嘅一個飄窗台㗎，隔離加埋呢一個房間，哇！成個房間嘅採光真係唔錯啊。所以99平方米啊，做到嘅4房2廳2衛啊，唔知道屏幕前邊嘅各位中唔中意咧？哇 Cindy 最中意嘅都係呢一個戶型嘅南北通透嘅大客廳。對，呢個南北通透嘅客廳，我個人嚟講係非常之中意嘅。今日 Cindy 咧就帶大家睇咗76平方米嘅，同埋85平方米，仲有呢一個99平方米嘅戶型啦。跟住咧就去睇下價錢先啦。跟住咧我就講翻價錢方面啦。嗱，76平方單位呢一個3房2廳1衛嘅話，總價就係196萬嘅。嗱，佢2字出頭都唔需要喎，而且首期啊都係只需要俾29萬咋，月供咧都係7000蚊左右啦。嗱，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85平方米嘅3房2廳2衛呢一個戶型啦，總價嘅話咧大概就係220萬嘅，首期嘅話就俾翻30萬啦，月供都係7300左右咋。嗱，均價咧都係去到23000一個平方啦。最後一個戶型咧就係我哋99平方米嘅4房2廳2衛啦。總價嘅話咧就係256萬啊！嗱，佢首期嘅話只需要38萬喎。嗱，均價咧就去到我哋25000一個平方啦，月供咧都係9400左右啦。唔知道大家更加中意邊一個戶型啦？有需要嘅朋友咧就可以撥打屏幕上方嘅電話號碼聯繫我哋啊！我係 Cindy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！